不嬲好多人對負債呢一個概念都係有一個負面嘅聯繫，覺得揸人錢呢就一定係壞事。但係其實點解某啲負債反而係一種令到你更加有錢嘅工具呢？譬如好簡單，如果你信用卡個個月都唔清，不斷揸人卡數係咁俾人扣30至40% 嘅利息嘅話，咁呢啲咁大嘅利息當然係應該清晒佢先啦。但係如果你借咗人哋錢而呢一啲利息只係4、5、6%，好細嘅百分比，但係你有能力用多咗嘅現金，透過你嘅生意或者投資賺多10個、20個、30% 嘅錢嘅話，咁其實你就係有賺嘅。譬如你用5% 利息去借錢，但係你識得用嗰嚿多咗嘅錢揾多20%，咁中間賺多咗嘅15% 差價就係令到你嘅負債變成正面有生產力嘅負債。咁所以除非你爭嘅錢係一種消費者嘅債務，係一種令到你不斷消耗但冇生產賺到錢嘅 debt，否則正面嘅負債其實係一種正面套利，令到你有收益嘅方式。只要你識得點樣控制負債去揾更多錢嘅話，其實你就會創造到更多財富嘅。咁所以你想學習更多進階金錢同埋成功人生小秘密嘅話，就記得撳我bio上面嗰條 link 去訂閱我哋免費嘅 newsletter 啦。